究竟有冇人知道鍾一憲阿 Jason 係中意男定中意女嘅呢？佢俾人話係斷背就話咗好耐噶啦，我諗主要都係因為佢有個同性嘅同居密友，佢哋兩個成日都出雙入對咁。前幾日又俾我見到佢哋兩個一齊出去食飯，今次就去咗尖沙咀度嘆寒燒。而同場除咗佢哋兩個之外，仲好似有其他屋企人喺度噃。阿 Jason 食飯嘅時候就唔係幾識做啦，淨係識得耷低頭喺度玩電話。不過佢嘅密友呢，就對佢呵護備至，燒定晒啲嘢食，裝埋湯擺到喺 Jason 面前，仲係咁催佢要趁熱食添啊，幾鬼細心啊！最終佢哋逗留咗2個鐘頭就埋單離開啦。究竟阿 Jason 今晚係同啲咩人食飯呢？朋友哋，好耐之前已經食，好耐之前已經食嘅。哦，原來你一早已經見咗家長噶啦，咁唔知你會唔會效法阿明哥咁出櫃呢？出咩櫃先？我冇喎，我都唔食。哦，你唔係嘅，唔係一班朋友食飯嘅。係你哋